又到咗 Chuckle 介紹產品嘅時間啦！今日我哋會介紹啲咩啊，媽媽？噔噔，今日就會介紹 ONECELL 嘅飲水機。好，咁我哋一齊嚟開箱睇下，到底入邊係點樣包裝先。嗱，首先一打開個盒啦，入邊會有張說明書，咁就教我哋點樣去組件呢一部飲水機啦。好，咁跟住然之後就會見到嗱，呢度就分別有呢一個托盤，咁另外仲有啲呢啲組件。好，咁跟住就有呢一個頭啦，咁就將佢攝入去，咁個窿就對翻去呢嚿膠入邊有個窿嘅，係啦，咁就將佢咁樣箍實佢啦，咁跟住就可以冚翻埋落去啦。好，咁呢度就可以見我哋已經組裝完成啦。咁佢會有一個自動流水式啦，咁可以吸引狗狗飲水嘅。咁有時候狗狗未必中意飲水嘅時候呢，咁佢呢一種不斷流水式呢，就可以令到嗰個寵物會更加中意飲水啦，同埋嗱，咁我哋依家可以睇下啦，阿 Chuckle 呢都好中意呢一部飲水機喎，係嘛？係咪啊 Chuckle？ 咁 Chuckle 都好中意呢一部新嘅 ONECELL 不鏽鋼寵物飲水機啦。雖然呢部飲水機喺 Chuckle 嘅隔離顯得格外渺小，之但係 Chuckle 都依然係好喜歡呢一部飲水機嘅。咁我亦都好誠心推薦大家，如果有興趣可以上返佢哋嘅網站。咁可以購入返啦。咁大家都有興趣想購入呢一部 ONECELL 嘅寵物飲水機，歡迎上返豐澤嘅官方網站，入返去寵物用品、寵物食具一欄，拉返落去就可以揾到呢一部機嘅資訊㗎啦。咁依家呢一部機嘅售價係299蚊，咁佢內容量係2公升，而佢外材係304不鏽鋼嚟嘅。咁佢呢一部機呢係包含咗多重過濾啦，咁相信你哋嘅寵物呢使用呢一部機飲水嘅時候呢，你哋都會更加安心。咁為咗狗狗嘅腸胃健康啦，其實都好推薦大家去購入呢一部飲水機啦，因為當中佢會多重過濾，咁都可以保障翻寵物喺飲水嘅時候避免食咗一啲雜質啦，咁相對嚟講亦都可以保護翻佢哋嘅腸胃健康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到咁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呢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啊。希望大家都鍾意呢一個頻道，拜拜。